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Flashing Joy，我係 Rayma。個人對手動模式，尤其係長快門低 ISO 嘅偏好，大家有睇開我深入評測嘅都知道。早前對 Z5 嘅批評最大就係冇呢兩樣功能。但經我因為玩咗呢部手機都比較長時間，就發現喺手動模式入面其實有 Night Mode 同 Night Portrait 夜拍模式同夜景人像啊，咁就可以有長快門低 ISO 嘅特性，同埋佢係全自動去調校嘅，只要開啟呢個模式就得，都可以有類近嘅效果，大幅度提升夜拍嘅質素。極低光源嘅時間，越低光源嘅效用就越大，所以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始去睇下啲開啟前後嘅對比。講到 Z5 嘅相機最大特點，除咗2300萬像素之外，就係 0.03 秒極速對焦。同埋今次影相之後嘅遲緩明顯有減少，但係儘管 Superior Auto 模式用盡2300萬像素，但係裏面嘅 settings 實在太少，尤其喺夜拍嘅時間。上次評測都講到，基本上唔係太發揮到高解像嘅優勢，所以今日就特別一講 Manual 手動模式。事先聲明，開啟手動模式入面嘅唔同場景最高就得返800萬像素。但係好肯定，大家睇完今次條片都同意我講，高解像度唔一定代表高質素，因為開啟夜拍模式同埋夜拍人像可以令到 Z5 喺夜拍嘅質素有好大幅度提升。低 ISO 長快門終於實現到，曝光時間同 ISO 即係感光值係啲乜，唔知嘅都唔緊要，總之記住對手機即係細 sensor 嘅拍攝器材，感光值一高就會產生雜訊，而產生雜訊嘅時間Z5 就油畫化。好，入正題，為咗減低大家出現手震， Sony 嘅取向喺自動模式就係高 ISO 短嘅快門速度，畫面嘅細緻度就大家都睇到。呢張用 Night Portrait 1/4秒曝光64 ISO， 明顯係非常順滑同埋少雜訊少油畫化。更加暗嘅環境一放大睇，雜訊更加明顯，細節保留度。所以我一直強調要長快門速度同低 ISO 嘅原因就係低 ISO 產生少咗雜訊，畫面會更加乾淨，但同時長嘅曝光時間令到畫面一樣有高亮度。但就要留意1/4秒或者更長嘅曝光，隻手要極級定先影到。繼續落越暗嘅環境，分別就越大。喺光源尚可嘅地方，分別最大就係雜訊明顯減少，同埋細節保留度有提升。現時呢張仲未天黑齊嘅時間，見到細節保留度有提升，同埋雜訊明顯係少咗好多。背景嘅藍天乾淨晒，更加昏暗嘅環境，如果你仍然堅持用 Superior Auto 模式或者手動模式太麻煩嘅話，只能夠講你對影相嘅要求係影到就得，但我嘅要求從來都係要影好嘅，所以見到開咗夜拍，光亮太多，同埋銳利度都有提升，再更加昏暗。一開咗夜拍模式嘅效果，哇，差幾倍！本身未開嘅時間，只能夠講太浪費 Sony 嘅 sensor， 所以去到呢一張相，大家應該完全贊同我講，高解像度唔一定比起800萬像素好。對夜拍質素影響更大嘅係曝光時間同 ISO， 當然前提係光圈同 sensor 不變。Auto 模式繼續堅持1/16秒曝光 ，ISO 去到1000。Night Portrait 用1/4秒320 ISO， 同一部手機個分別可以差咁遠，但係就真係叮囑多一次1/4秒嘅極級手定。但係換取張更靚嘅相，影嗰陣閉一閉氣，我經常都會做，大家可以參考，尤其1/4秒或更長嘅曝光。室內極低光源 Superior Auto 都係有雜訊同油畫化，今次太暗開咗 Night Scene 1/2秒曝光80 ISO。實在太神奇，細節保留度極高，但係1/2秒真係考下個人功力，我都影咗幾次先可以完全唔手震。一般應用 Night Portrait 用1/4秒曝光已經足夠，始終短一半時間控制自己隻手唔好喐都易啲。仲有呢張極級昏暗，喺魚池基本上冇光源可言，一開 Night Scene 夜景模式，成張相光晒，起碼用得。所以大家謹記，如果你自問唔太中意深入調校太多 settings 嘅話，咁可以簡單進入 Manual 手動模式入面用 Night Scene 或者 Night Portrait，
視乎場景而定 Night Portrait， 因為曝光時間稍為短，會比較容易控制。極級昏暗但係同時想擁有低雜訊嘅畫面就可以用夜景模式。分別應該唔使我講，大家睇到晒啦。今日 Z5 開啟夜拍模式前後對比，睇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任何疑問、任何意見，歡迎喺下面留言發問提出。另外隔離有2條片俾大家跳播，歡迎大家支持一下，撳右上角 Information Card Icon 跳播，同埋 Subscribe 訂閱 Channel。下面 Description 位置都有 Mobile Magazine 更多專業手機資訊嘅 link。今日分享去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